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樂宅 Jason 啊，我而家嚟到係君伯啦，就介紹一個第一座，分層嚟講佢算係最大嘅單位喎，就超過1700尺，四房雙套，一個特大嘅客房廳啦，仲包一個家庭樂廳，四房雙套非常之見使嘅，我哋而家了解下。呢個單位咧係 warm 嘅 family home 嚟嘅，就門廳入到嚟啦，就係一個係好完美示範一個大家庭嗰個係裝修啊咁樣，咁好多嗰個 focus 咧係放收細路仔嗰度。就好多嘅物件啦，咁但係佢都係放得係井井有條嘅。呢個係一個特大嗰個係客飯廳嚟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好多嘅細路仔一啲嘅擺設啦、玩具咁樣。咁家庭係咁噶啦，咁所以都好舒服嘅，入到嚟感覺上好有溫度。咁呢個係向西南一個嘅內園景嗱，呢個嘅客飯廳啦。咁嗰個樓梯都幾高，有9尺。睇翻佢就係嗰個廚房區，咁先係有個嘅雜物房，都放到好多嘢。咁後邊呢個啦，就係嗰個係廚房嚟嘅，多人生活啦，咁變咗就好多嘅物件，但係佢嗰個空間都綽綽有餘。呢個就係嗰個主人房嚟嘅，咁都係特大啦。咁佢就三邊落床啦，好多衣櫃咁樣。咁呢度後邊啦就係嗰個主人浴室，咁有浴缸同埋企缸相傳。主人房望出啦就好翠綠嗰個遠景。好似住 house 咁嘅，同埋個設計啦都好 warm 好典雅嘅。門廳後邊呢個啦個姐姐房有個浴室，咁隔離呢個直行啦，就係佢嗰個係家庭娛樂室啊，感覺上再大啲喎呢度。佢放咗好多嘢啦，咁啲人都會係譬如放 sofa 啊，放嗰個係電視機咁樣。咁呢個入邊就係第一個浴室有窗嘅。好，出翻嚟啦，我睇翻佢另外嗰3間房。首先係嗰個套房啦，咁呢個係細路仔嘅房，好多嘅玩具啦、學習工具，咁就駁住一個係有窗呢個嘅浴室嚟嘅。睇翻佢另外2間房，咁呢個啦向東北嘅，就佢都係一個睡房啦咁樣。隔離呢個啦，另一間房啦，咁衣櫃啦，咁另外就佢一張嘅應該細路女嗰個牀嚟嘅，亦都係向東北嘅。呢個單位雖然係放咗好多嘢啦，但因為佢嗰個空間夠大啊，就變咗咧都非常之見使。咁如果大家想上嚟睇就隨時嗰兩最新 check 下自己。